未得。歡迎收睇今日嘅頻道。我哋今日呢會拍陽光小劇場嘅第一集，就係扮演一個15歲嘅巴士迷，即係巴膠啦，影一架冇，雖然我冇嗰個曲啦，不過扮有嗰個曲就得㗎啦。就係影嗰個9149，然後撞到車嘅。我哋而家即將開始。我係救護人員。等陣，喂，去咗邊啊你？喂，去咗邊啊？啱啊，過嚟啊，過嚟，行呢度就得㗎啦，呢度得啦，過嚟啊，呢度。嗱，呢位呢就係巴膠，嗰個私家車就係嗰個私家車又撞嗰個車嘅。咁而家你哋可以開始啊，可以開始啊！等架巴士過咗先，等陣。好嚟，1、2、3，Go！喂！哇！咩事？我哥。等陣，我而家扮一下救護人員先。我揸電單車嘅救護人員。嗶啵，呢度咩事啊？想問。因為有個不良少年喺度行警車嘅嗰個屋企就揾到我啦。巴膠嚟㗎，喂咩？有冇事啊，傷者？係啊，冇喐啊，企度。有冇事啊？有事啊。邊度？係咪膝頭哥擦傷咗啊？全身啊！你啊，全身你個頭死，你早就死咗啦！你係咪想影呢架車啊？係啊！而家冇得衝埋嚟喎！喂，大佬你企喺馬路邊。係落車 PC 落車。揸車啊！過嚟。啱啊，咁啊！你冇啱啱寫課就算啦，你冇啱衝埋嚟啊！喺度搭鐵底，跟住又害我撞咗佢，跟住咧佢真係好唔應該咯，我覺得要扮佢。你應該你撞我，我識得揸車㗎你喺度無啦啦衝出嚟馬路嗰啲剎車仔撞。10分鐘後警察到場，等陣唔好嘈。10分鐘後警察到場，你哋繼續。我明白，你喺度衝出嚟馬路啊！出嚟你搞你撞我啊！衝出嚟！喂，咩事啊你哋？冇事啊！咁咩事先得㗎？就咪撞到人啊？邊個撞啊？佢出嚟馬路撞佢啊！咩啊？冇啊！有啊！你無啦啦衝出嚟啊！我有證據啊！邊啊？俾我睇。嗱，俾你睇啊！哇！你咁樣橫出咗馬路，罰3000蚊。嗱，你就危險駕駛傷害他人，要扣留俾人報嘅。你哋兩個同我過嚟。你哋全部人去警局上警車，同我上警車，坐喺度。喺邊啊？你過嚟啊！你過嚟啊！你過嚟啊！上車啊！叫你上車，上警車啊！坐低，同我坐低。都冇，你講大話。得啦，全部你唔好喐啊嚇！戴手扣先，扣住一個欄杆。你都係扣住一個欄杆先。
你哋兩個繼續鬧我嚟揸車先。喂呀，唔係啊，你咁我唔點啊，你唔點啊啦。冇啊，你冇得吸爆㗎呢個，我冇話咁樣演啊。冇啊。哇！上返嚟啊！上返嚟啊，同啦！上返嚟啊，同我上返嚟！你再唔坐返低，我扣你去警署。吓？你試下。冇啊！我哋而家去警，唔係聽我唔好嘈。全部人唔好嘈。我哋而家去警局調查先，得唔得？等陣，我哋會去問你哋，去警局問你哋一啲問題，然後我哋了解咗清楚，我哋就會拘捕邊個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去警局先。等陣先播新聞。嗱，等陣我哋轉入 M 加就 M 加唔係 M 無限嗰個時候，就係我最近嘅警局。哇！繼續鬧啊！你哋試下繼續鬧。
嚟警告，全部全部人跟我過嚟，唔好理呢個警局嚟嘅。喺呢度入去先，好嚟。我想問咩事啊？頭先。你哋邊個有證據？我啊。好。如果你覺得我係 AI， 如果你覺得我嗰個視頻係 AI 嘅話咧，你可以去監控嗰個投入，嗰個路口啱啱好有監控。你唔好同我 kiss 得唔得啊？唔係你阿媽。好嚟。喂。好我睇啊！過嚟，又好黑啊呢度，我睇下先。確實係，但係呢位巴士迷，你唔好再衝出馬路啦吓！你再俾我見到一次，我拘捕嘅直接。嗱，你下次咧見到人哋即刻急剎得唔得？如果車廂有人話唔可以急剎你就直接撞過去啦。如果我下次見到你，如果你家人你唔俾你急剎嘅話咧，我就咁俾你通過啦。好冇？咁係我3770。係咩？3770？咁你哋仲想唔想再更進一步調查？唔使啦，我哋返去啦。咁我想，咁好啦，你哋上我架警車，我帶你哋返去啦。唔緊要，我識信儀啊，我有魔法嘅。你唔好信儀啊，冇得信儀嘅呢個邊。過嚟，跟住我。嗱，下次唔好啦吓。哦，我一會上車。我上車，呢位巴交。嗱，你哋全部人，你拜拜啊！拜拜。嗱，我帶返你哋去陽光碼頭。冇急剎啊！睇下先，哇咩事啊？個轆冇事啊，冇事啊。
落車喂！喂！你係咪又要俾我罰多一次啊？我拘捕你啊！你再衝出馬路，又喺度玩，係咯，真係巴閉啊！拜拜。好啊。有咩有追咩？有，等陣，然後我播新聞嚟，你落車先，你落車追佢。追佢啊！你係咪呢邊啊？喂，上返嚟啊！聽唔聽到啊？上返嚟啊！得啦，停低，香港巴士咪你停低先，你停低，你停低。唔係啊，你停低先啦，香港巴士咪。你停低，好。你試下再衝出馬路啊！拘捕你先，等陣啊，唔好喐。拘捕你啊！得啦，停低，你停低啊！你停低啊！你停低，停低。喂啊，點演啫你咁樣？歡迎，等陣。歡迎收睇今日嘅新聞報導，你哋繼續追你。歡迎收睇今日嘅新聞報導，我係今日嘅主持，係香港貓。而家呢，喺呢度有一名哇！我都跳啊！有一名巴士迷呢想跳海。然後佢又衝出馬路，已經俾人罰咗一次啦，跳海自殺。佢想好啦，今日嘅新聞報導就到呢度。如果鍾意呢條片嘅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 記得訂閱，記得 like 埋香港PV8689 9689 Studio， 訂閱佢同埋包埋一個，你哋記得訂閱佢啊！好啦，今條片就到呢度，記得 share、like and subscribe 啊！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好啦。